一山還有一山高，999巧遇高人輝哥。唔該晒輝哥，好，唔阻你做嘢，好拜拜。拜拜。咁得意嘅，阿郭文輝打俾我喎，電台嗰個聽日聽到我把聲啊，錄低咗啦佢。佢老婆寫封信去，聽日祝佢老公生日快樂，揾就成班朋友錄音俾佢喎。啊咁都得嘅咩？郭文輝，我邊個輝？又知我個名，又知我喺皇崗住。啊，原來有人爆咗佢聽。豬頭會長生日喎，聽日係。係啊，嗰時後生，我哋嗰時有個會噶嘛，溝女團咯，我哋嗰個佢又知喎，你搞嗰啲事就溝女啫，咁講嘢啊，呢個郭文輝，即係佢而家唔使做節目，錄低咗先啫喎。行家一出手，便知有沒有。單憑大家幾句說話交鋒，輝哥仔已經洞悉咗我哋嘅節目操作。究竟呢班 friend 當年係做過咩呢？就由豬頭會長李權志嘅生日出發。喂，唔該，身處喺加多利山嘅李太喺度嘛？我係啦，唔怪李先生咁鬼冧啦，當年而家嘅媽咪都要你係喲，咁啊添。但係我哋對翻啲口供呢，你係未有將自己係想學吉他遇上他嘅過程係暴露俾個仔女聽咁。係咩？係你聽嗰個版本係點啊？對下口供先等我。一班朋友咁樣，跟住就識咗。一班朋友笑嘅，點解？你唔好啦，做人仔女唔係好嘅。清楚啦。咁你一定要聽我呢個點唱啦，我將會為你披露你爹哋同媽咪鮮為人知嘅一面。哎呀，呢啲嘢講俾你聽做乜嘢啊？佢又冇問。人哋點知咁多點問啫？我啊，係啊，個卅幾人成日都而家都有時聯絡下㗎。個吉他嗰個老師咧，就係我先生嘅朋友咯。哦，你先生咁咧，我先生我係印刷噶嘛，咁吉他嗰個咧，有時都上我去公司嗰度啊，就係搞下啲印刷咁嘅。咁有一次吉他嗰度咧，就話想搞下旅行，咁叫我哋啲吉他班嗰啲咧就去玩啦。咁點知佢又有另外一班朋友咧，係即係有同黨啦，即係我哋而家警方方面落緊口供，當年係有同黨噶吓，咁而個主腦人咧就係吉他老師。係啊，佢班同黨咧又咁啱，又係好玩得嘅人嚟嘅。係老人幫啦，即係。而家變咗老人幫噶啦。媽咪嗰陣時個朵係叫做叮當啊。藝名。出嚟叮當叫埋叮當出嚟玩就係你啦，咁啊所以。係啊，而家咁大年紀啦，啲人仲喺度叫叮當叮當咁啊。哎呀，好 sweet 啊，好 sweet 啊呢個聲。我仲想俾佢啲朋友有啲驚喜，下點樣去捉佢咧？我想講幾個朋友，好啊，你個講。電話俾你，你打俾佢哋，睇下佢有咩祝福佢啊！我都50歲咯，50歲後我就唔理佢噶啦。咁阿權哥仔嗰啲 good friend 有啲咩人啊？有我個女嗰啲契爺契媽啦，契爺叫梁文定，契媽叫做 Mandy 啦。哦，呢個係咪個藝名嚟㗎？即係有冇叮當嗰啲？真係藝名嚟嘅。咁 Mandy 係咪阿梁生嘅太太嚟㗎？係啊！哎呀，已經有一對啦，有啊，成班 friend 真係開心啊！禮拜六夜晚黑咧，我哋嗰個組織咧叫做光藝啊，光藝青年協會啊。喂，唔該，梁文定先生。係啊，邊位啊？工藝青年協會嗰度打電話嚟㗎，如果我想成為組員，有咩方法冇啊？你邊位啊？咁醒嘅呢個契爺。男人女人有愛都有恨，男人女人。咁你老友阿權哥仔咧就生日，你有咩說話想祝賀阿權哥仔㗎？梗係青春常駐啦，呢個基本嘢啦，身體健康最緊要。男人女人。咩㗎？唔該 Mandy 啊。係啊係啊。哎呀，你係 Mandy 啊？係。阿林先生佢話係喎，因為我哋嗰個光藝青年協會嘅辦事處咧，可能要揾 Mandy 整會好啲咁㗎。
你笑做咩啊？咁佢就叫我揾阿契爺，咁阿契爺就彈個契媽叫 Mandy。點解你個把聲咁怪嘅？我因為咧個發育係少少嗰陣時遲咗啲，好似把聲越聽好似好怪咁講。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做到光藝青年協會辦事處。冇理由噶喎，佢已經停咗好耐噶啦喎，收山咗好耐啦嗬。係啊 Mandy 有咩說話好想同阿李權志生日講兩句祝福說話噶？係啦，咁耐啦，祝佢生日快樂啦，年年都係咁開心啦。阿 Ben 咧係我哋嘅媒人啊嘛，阿 Ben 就係阿吉他老師啊。係啊，想多謝佢一聲嘅，其實咁多年都冇同佢講過。你多謝佢咩先啊 Ben 哥？多謝佢帶我哋去 camp 啊嘛，唔係點識到我老公啫。仍然記得嗰一次寫過一首詩。喂，唔該阿 Ben 啊。係邊位啊？係你好阿 Ben，今日私房菜嗰度有冇人約咗要開飯啊？就算冇，你今日即刻 book 都 book 唔到嘅喎。book 唔到，如果要 book 你個私房菜咧，要幾多日前最好啊 Ben？而家要9月先有位喎。哇，咁耐啊！吉他班嗰度幾時開始又接受收生報名咧？20幾年前嘅事。哎呀，咁會唔會拎翻支吉他出嚟？因為我哋想去臥龍間嗰度咧識下女仔，撮合啲姻緣。咁我哋單身嘅，想揾阿 Ben 哥教吉他，同埋帶我哋去臥龍間咯。你邊位嚟㗎？呢位咧？你係玩我咧？唔係。你句句嘅說話，你種種真心意。咁其實成班人都撮合咗幾多 pair 下個，除咗你哋一 pair 啦，都係呢一班裏邊咧，大家識下就成為夫婦啊！係啊，數落都有3、4 pair 我估。好多噶啦，都有噶。哇！呢個風水局擺得好啊！你吉他師傅好嘢嗱，首先揾印刷嗰度就搞。佢正一係媒人嚟噶啦。來龍去脈，原來好多 pair 人都因為阿 Ben 哥咧。就真係促成咗一個美好嘅姻緣，所以呢個光藝青年協會咧，同人向阿 Ben 哥致敬一番嘅。多謝。嗰陣時就佢有個光藝青年協會，咁我又教吉他嘅，咁啊嗰啲光藝青年協會咧，通常咧就係嗰啲做印刷啊。嗰陣時做印刷咧冇乜女仔做噶嘛，除咗寫字樓會有女仔做之外，但係佢哋做啲比較細廠，細廠咧通常咧就冇寫字樓嘅，咁啊真係發出去俾人做啊，或者係自己老闆做埋咁樣樣嘅。咁所以有會長啊、李權志呢啲屬於細廠。係啦，佢幾多全部都係嗰啲有關行業嘅製板啊、啤盒啊。閒時就想唔係啤盒啦，我想啤女得唔得？阿 Ben 哥諗佢啊。之後有個發覺話，哇！你成班男仔一齊，臥龍啦，即係揾個女仔睇下都冇。嗰時我兼職咧就去教吉他嘅，吉他嗰度就好多女仔學嘅喎。哇！咁啊掂啦呢次。嗱咁啊跟住我話佢話，不如我去次燒嘢食旅行啦咁樣。咁啊嗰邊咧又話，得閒去燒下嘢食啦咁樣。我話係喎，不如將兩班人拉埋佢，咁啊多啲女仔等佢多啲叫佢識女仔。哦，原來係牧羊人嚟，係趕羊嘅，明晒啦原來。佢哋好中意行山啊、去 camp 啊、露營咁。以前啲活動有啲乜嘢㗎？咪係呢幾樣㗎啦。你點會而家話唱 K 啊、吹住冷氣啊、睇戲啊？都唔同年代咯，行石間啊。咁咧佢係行得好快嗰個咯。先頭部隊嚟嘅。係啊，佢好似把褸咁樣，係咁擒到上山頂。而家咪擒住咗你咯，係。係啦，俾佢擒住咗，都好抵嘅，好抵嘅。抵擒。好抵噶，好人噶佢。喂，咁嗰次喺邊度行山啊？山間嗰度係？嗰個我琴晚咧就偷偷地問佢，我唔記得咗嘅其實。我去到啲地方我就乜都唔記得。即係懵下嗱，咁啊大家各位單身嘅男士係記住，你女士方面咧，所以有車嗰啲係着數嘅，車下唔知點解，呢條邊度嚟㗎？飛鵝山啊！臥龍間。哇！原來你知嘅，你一定係幫兇。邊個臥龍間呢個局？我話阿嫂。咁你終於知道個玄機啦嘛？佢係啦，知道啦。你識阿 Mandy 姐姐都係一齊啦，或者係行溪間啦。臥龍間啊！我琴晚我老公話有3條間嘅，唔知咩黃龍間咩臥龍間，咁我哋去嗰條就叫臥龍間啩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我哋30幾人，有男有女，咁又去行臥龍石間，去到差唔多黃昏到啦，5點鐘。咁咧，我哋個會長啊李權先生咧就話：會長嚟㗎，原來佢係啊，會長係佢，得。咁佢就話：唔可以爬嗰個懸崖，去到某笪地方就屈咗入樹林裏邊。係。咁就開始就洪水爆發咯。係啊，好犀利啊，冚到個人落去山。